Hello，大家晚上好啊！嗱，今日咧大家睇到咧嗰個牌頭啊，咁啊一定係同雞蛋有關啦。嗱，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咧就係滑蛋鮮蝦仁啊！咦，呢度你咪做過嘅咩？係啊，呢條片咧就好有紀念價值嘅，因為咧就係我嘅頻道當年啊，仲未係成為呢個合作伙伴嘅時候咧，第一條咧就衝破10萬觀看嘅大關啊！不過咧，當年咧我就玩下玩下嘅啫，咁就冇咁講究啊！咁啊拍得非常之差啦，畫質非常之差啦，叭叭叭諸如此類。咁啊當然嗱，今日咧我同大家去重新分享呢條片咧，其實咧我有一個秘技同大家分享嘅，就上一條片咧就冇講過嘅。咁啊，事緣咧就有一位朋友啊，咁啊都係最近嘅事嘅，呢一兩個禮拜嘅事啊，就係問我啊，佢咧就好 confuse 啊，即係好混亂啊。佢就話咧，有人咧就話攞蝦咧，即係攞啲蝦仁咧就要沖水，沖水沖完之後咧，佢就會爽身噶啦。嗱，如果咧你乜嘢都唔去做嘅話，你咁樣去沖水法咧，我可以拍心口保證你衰梗啊！嚇衰梗，咁即係所有人都講錯嗱。咁啊，其實話分兩頭説喎。咁如果咧你係用急凍蝦仁咧，即係本身係急凍嘅蝦仁剝晒殼嗰啲咧，你係去沖水咧，係真係會爽口啲嘅。咁但係咧，如果你係用鮮蝦，你就咁乜嘢都唔做，就咁去沖水嘅話咧，係會越沖越霉嘅。你擺落雪櫃雪一雪佢，仲死多幾成重。咁啊，所以咧呢個啊真係毒藥嚟嘅。但係係唔係沖水會即係鮮蝦沖水，可唔可以令到佢會更加爽口咧？梗係可以啦，不過要有少少技巧啊。嗱，咁咧其實咧我哋傳統嘅粵菜啊，咁啊傳統嘅中廚啊，其實咧就有好多巧妙嘢嘅。嗱，你想佢係爽口嘅，落呢支係咩嚟㗎？嗱，唔係天拿水啊，唔會着火㗎嚇。呢支咧就叫食用陳鹼，因為咧嗱呢個大家睇下，咁咧因為擺得太耐啊，咁啊唔緊要嘅。呢啲咧陳鹼咧擺得好耐㗎，可以話明陳鹼咪越擺越好啊。咁咧通常擺三五年咧都冇問題嘅，2-3年就係小意思啦。咁咧嗱，你只要加咗陳鹼落去醃呢個蝦仁咧，就可以係令到佢咧就爽口噶啦。嗱，點樣做咧？其實咧呢一個方法咧就同呢個順德爽滑魚皮咧嘅做法係一模一樣嘅。因為咧海鮮咧佢本身個蛋白質佢即係我一下子我又唔記得咗個名啦。咁魚咧嗰啲魚皮咧同埋嗰啲蝦咧，其實咧佢有呢一啲同質性嘅，即係有一啲相同嘅物質喺度嘅。只要用陳鹼去揦佢咧，佢自然就會爽口噶啦。OK 用陳鹼會唔化學嘢嚟嘅喎？會唔會出事㗎？嗱，首先第一件事，大家都知道我哋包粽食粽有一個乜嘢啊？果蒸粽啊，就係用陳鹼去整㗎啦。不過咧，陳鹼咧呢啲係叫食用陳鹼啊，唔係工業用啊，唔好搞錯啊！嗱，你買一支翻嚟咧，可以用好耐㗎。呢支應該我買咗翻嚟年幾兩年到啦。咁啊用咗啲咁啊攞嚟發魷魚嘅啫。發魷魚係啊，發魷魚用呢啲㗎，好正㗎。大家睇到喺出邊咧，好大條嗰啲水油咁咧就係用呢啲陳鹼做㗎啦。OK，嗱咁啊，等陣間睇下我點樣將嗰啲鮮蝦係發到佢咧。好少時間嘅啫，唔使耐嘅，10零分鐘就得㗎啦，10分8分鐘就得㗎啦。咁咧就睇下我係點樣可以將呢個鮮蝦做到佢真正嘅爽口咯喎，好嘛？嗱，咁講完前提啦，希望大家咧就唔好眨眼。嗱，呢一個咧我好相信咧係 YouTube 我係第一個咧。就係解決到，或者應該正式去展示、去解釋到底鮮蝦點樣可以做到佢，就算你過咗火咧，都可以爽口嘅秘密啊 ！OK， 咁啊介紹下材料先。咁啊炒蛋就梗係要有蛋啦。嗱都係嗰句啦，
因為我屋企人多啊，咁所以咧我咧就用嘅蛋咧就比較多。嗱，咁啊大家見到咧呢啲蛋係咪好似出晒水係咪啊？嚇出晒水，因為咧我喺雪櫃攞出嚟。嗱，記住啊，蛋咧你一係咧其實蛋啊正確啲嚟講咧，你就咁擺喺陰涼嘅地方咧，1個月都唔會變壞嘅。不過咧你驚嘅話，或者你少用蛋嘅話咧，就擺落雪櫃。但係用之前咧就好似我另一條整呢個係溏心蛋咁啊，醬油溏心蛋咁啊，咁咧就係先攞出嚟咧攤翻涼佢，即係攤翻佢變成室溫嘅狀態，咁樣啲蛋咧整出嚟就會靚啲嘅。OK， 跟住呢度嗱，呢度有8隻蛋啦，大隻嘅黃蛋啊，啡蛋啊，就8隻，跟住然之後咧就有葱啦，葱咧就切粗粒，跟住然之後。炒蝦仁炒蛋點可以冇韭黃啊？嗱，如果冇韭黃咧就冇辦法㗎啦。不過咧，我知道喺外國咧有好多朋友仔咧就自己種韭菜嘅。嗱，點樣將韭菜變成韭黃咧？好簡單嘅啫。當佢開始發芽、長出芽之後咧，大概啦去到1、2寸、2、3寸到嘅高度啊，跟住然之後攞個黑色嘅膠袋笠住佢，跟住然之後照樣按照你平時咁樣去種嗰個韭菜。到佢收割，通常都係3個禮拜到啦，21日啊至到30日啦。收割嘅時候咧，韭菜就會變成韭黃噶啦。OK， 得唔得？咁啊，至於施肥嗰方面咧，就按照你平時嘅施肥就得噶啦。即係話你就算外國其實都可以整到韭黃出嚟嘅，只要你有個後花園，只要你有個花盆平時種開嘅，咁咧就可以整到韭黃出嚟。OK， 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咁啊話明咧就係鮮蝦滑蛋啊嘛，滑蛋鮮蝦仁啊嘛。咁我又一樣啦，我又唔知道點解喎，屋企樓下咧樣嘢都冇得賣嘅，即係賣得唔多嘅。但係唯獨是呢隻蝦咧又平又靚。嗱，大家睇到呢隻蝦非常之靚啊！大家睇下係咪啊？非常之係新鮮啊！咁啊睇下佢新唔新鮮咧，就睇下佢後尾枕呢個蝦頭殼同蝦身嘅殼嗰個後尾枕個位個距離啊，同埋咧嗱，我咁樣屈佢咧，佢即係唔覺得佢咧會甩出嚟嘅咧。咁咧呢隻蝦咧就一定新鮮。不過咧你正路你冇理由攞隻蝦出嚟搞佢噶嘛，你未俾事頭婆鬧過咩？係咪啊？嗰隻係個魚販鬧過咩？咁所以咧我哋咧嗱就咁攞隻眼睇隻蝦本身色澤唔會暗啞啦，即係色澤鮮明啦。跟住然之後咧一望上去嗰個後尾枕個位冇分離嘅咧，咁呢隻蝦咧就一定新鮮。OK， 48蚊一斤啫喎，抵唔抵啊？我都唔知道點解。我哋條村乜嘢都唔好，就唯獨是買蝦咧，就真係我行勻全港九啊！即係基本上最靚嘅蝦就喺我呢一度。咁啊出邊都有嘅，不過咧就貴好多咯，我都唔知道點解啊！好啦，嗱跟住然之後，我哋第一件事啦，我哋咧就要同呢個蝦剝殼啊！嗱咁啊剝殼咧就由側邊剝啊，一剝就剝咗佢個蝦頭。嗱，主要咧呢一度咧。大家要留意啦，臨到最後尾嗰一節啊，個蝦尾啊，蝦尾呢個部分啊，嗱我哋有啲人咧就搣得好靚嘅，就留翻隻腳個蝦尾啊。但係咧有啲人咧一搣就斷，點解咧？因為咧我哋要有少少技巧嘅，捏一捏佢先啊，嗱捏一捏佢，跟住然之後咧喺呢個尾嗰度，睇唔睇到？嗱咁就可以好完整咁一隻啦，嚇。跟住然之後，我哋就繼續剝啦。咁我呢度咧，我剝多兩隻咧，我就會係唔再剝噶啦。咁啊，熄機啊，因為呢啲咧就重複又重複嘅功夫，咁就唔希望阻住大家嘅時間啊。咁啊呢啲咧就係香港嘅本土蝦嚟嘅，咁就蝦艇，咁啊保證咧就每日新鮮啊。通常咧就係一日出海啦，跟住然之後第2日嘅凌晨咧，佢哋就埋岸啦，就喺嗰啲批發市場咧就賣嘅。所以咧呢啲蝦咧係好新鮮嘅。OK，咁唔同話內陸，譬如話廣州啊嗰啲咧，你就冇辦法啦。廣州嗰啲咧就佢哋都有呢啲咁嘅蝦啦，不過咧因為佢始終嚟講就係距離比較遠啊，咁所以咧佢嘅新鮮度咧就唔及得上我哋香港啊。即係講緊冰鮮嚟計，咁啊呢啲
有啲好大隻嘅，咁一樣啦，我哋搣咗佢嚇。呢啲蝦真係好鬼新鮮，好鬼靚。嗱，咁啊呢啲蝦咧，佢本身係冰鮮噶嘛，咁我哋一買翻嚟嘅時候咧，我哋馬上咧就擺落去冰鮮格。咁咧，如果你處理得當，即係第一時間啊，中間咧冇乜嘢太過熱嘅情況咧，咁咧就我哋咧就可以咧擺2-3日都唔怕，2-3日都好新鮮嘅。嗱，咁我哋首先要攣一攣個尾啦，跟住唔係扯佢中間喎，扯佢側根。嗱，咁我哋咧就可以留翻隻腳出嚟噶啦 ，OK？ 咁啊，搣蝦殼咧就喺個蝦身嘅側根搣啊，即係喺揭啊，喺個邊邊啊、側邊啊揭開佢，咁咧啲蝦咧就好容易會係即係嗰啲殼咧就好容易甩噶啦。嗱，咁啊，大家睇下 ，OK？ 嗱，咁我就暫時係咁啦。咁我繼續搣蝦啊，我熄機先，唔阻大家嘅時間。咁啊，希望今日咧就解決到大家一直以嚟嘅疑問啦。點解咁多 YouTube 或者係咁多食譜都教大家攞水去沖蝦，但係沖極都會霉嘅咧 ？OK？ 呢個答案我今日咧就俾個絕對嘅答案俾大家。陣間見啊！好啦，嗱，咁我就已經係剝完啲蝦啦。咁我就首先咧就攞大水咧就沖一沖佢啊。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就沖完佢之後咧，攞完大水沖佢咧，就閂翻細水，俾佢一啲活水繼續沖佢。OK， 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開始處理呢個陳鹼咯。咁啊，首先咧，我哋咧就攞呢個係嗱呢一種嘅中式湯匙啦，嚇咁咧，我哋咧就要係大家等等我先啊。咁咧，我哋就係加呢個大概咧1升水到啦，就加呢個係2羹到啦，嚇。咁啊1羹、2羹，咁啊3羹，咁啊因為我會放多少少水落去啦。嗱，咁啊呢個咧，我哋冚翻埋佢咧，擺喺陰涼嘅地方咧就可以存住。再俾大家睇下陳村鹼嚇，即係所謂嘅叫做食用陳鹼嚇。咁我哋多數咧都會係用呢啲嘅陳鹼嘅。跟住然之後咧，嗱呢度加咗鹼水落去之後咧，我哋咧就要係加水啦，咁啊加好多嘅。嗱，而家咧我超過1升水啊，咁所以咧我就加咗3羹，咁啊擺喺度啦。嗱，都仲係好清潔係咪？跟住然之後咧，我而家咧我就要係同呢個蝦挑線啦。嗱，咁啊蝦挑線咧就好簡單，無名指同埋食指卡住佢，跟住然之後呢個中指同唔係無名指同拇指啊，就卡住佢前後，跟住然之後咧。食指同中指向後一拉，向後一撳，咁咧就可以咧就將嗰啲蝦咧就伸直噶啦。跟住然之後輕輕啦，界佢1-2毫米度啊，就嗰個蝦線嘅位置啊。嗱，咁我而家咧就唔出聲，一路做嘢，咁啊加快速度啦，就盡量唔好阻大家時間啦。我都知道咧，我舊嘅觀眾咧都好欣賞啊我呢種表達形式，但係始終我自己都覺得，即係如果我講得太多嘢，顧住講嘢，然之後咧做慢咗，都即係個時間長咗啊，拖長咗啊，咁其實都係唔好嘅。咁啊，但係亦都大家要見諒喎。我諗冇幾多個 YouTuber 咧，好似我咁嘅，完全冇廣告啊，完全唔使分鏡啊，總言之現場爆肚講到上到邊睇到邊就講到邊。咁我相信我呢個咁嘅表達形式都比較特別啊。雖然咧，我就覺得咧就梗係青菜蘿蔔各有所好啦，係咪啊？即係有人中意，有人唔中意噶啦。咁我希望咧唔中意嘅朋友咧就唔好即係咁缺口德啊！即係又話
講廢話啊，又呢樣嗰樣啊，咁我覺得人與人之間相處，喂，你可以唔同意我啫，呢個正常啊，係咪？但係有冇必要咁樣説話咧？大家話係咪？嗱，咁樣係咪好簡單啊？輕輕㗎咋，輕輕攞把刀一拉直咗嗰隻蝦身之後咧，輕輕攞把刀咧劏佢，咁就 OK 㗎啦。啊，大家睇下，本來佢係捲埋一嚿噶嘛，咁咧嗱，我一落刀咧嗰一下我已經係拉直咗。咁當然呢啲係熟能生巧啦。咁啊，大家如果係新手嘅話，小心啲啦，把刀好利㗎嚇。嗱，輕輕嘅啫，唔好戒得太大刀啊！如果唔係嗱，等陣間咧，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哋一整咧，即係一炒佢嘅時候咧，就會散晒㗎啦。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開中水啦。咁啊，搣咗啲蝦線出嚟之後咧，就沖一沖佢先擺落水啊。咁啊，有陣時候咧，咁啱得咁巧，嗰把刀咧就切斷咗啲蝦腸嘅話咧，咁啊攞水幫手沖一沖佢啦，就有助咧佢可以係即係有助咧佢就可以乾淨啲啊，嗰啲蝦腸咧就會沖咗佢出嚟啊。所以有陣時候你清洗海鮮啊，嗰個點解要我會係用沖水嘅形式咧？其實係有原因嘅，可以沖走啲污糟嘢啊。咁啊，有陣時候咧，即係把刀會有歪嘅情況啊，咁啊落刀落得唔準嘅話咧，咁啊你要抄翻嗰條腸出嚟咧，抄唔到都冇辦法嘅。但係一般嚟講，如果你係對到正，即係啱啱好1/2嘅位置咧，你就一定可以即係嗰條腸就啱啱好咧，就係劏到嗰個位置啊。不過咧，其實咧，即係呢啲咁嘅鮮蝦，即係話如果係佢係游緊水嘅，咁啊通常咧都餓咗10日8日㗎啦。咁嗰啲蝦咧就其實就冇，即係佢生游水蝦啊，就冇必要咧，就好似而家咁樣挑蝦線啊。咁但係如果係好似呢啲咁冰鮮蝦，佢一上水，即係佢仲食緊嘢嘅啊，跟住然之後上咗水之後冇幾耐咧就凍死咗啦。咁通常咧呢啲咁嘅蝦咧，嗰啲蝦線咧就污糟啲嘅。咁但係如果佢係游水嘅話咧，咁啊記住咧，因為養咗個10日8日都冇嘢食啊，所以嗰條腸咧就會清啲嘅。你挑唔挑蝦線都冇乜所謂啊。嗱咁啊，大家見到咧，好明顯咧，我咁樣沖完之後咧，就啲蝦咧就乾淨好多啦。啊，嗰啲水都清啲啊。嗱咁啊，大家見到，喂，成斤蝦先得咁少嘅就係啊，10零20隻，20零隻㗎咋啊咁嘅 size 啊。咁所以咧。跟住然之後配8隻雞蛋或者係10隻雞蛋就差唔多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擺落去，咁咧就稍為咧就喐一喐佢。嗱呢個時候咧，因為我落咗鹼水啊，咁咧我掂到啲水咧就唔係好清爽嗰隻，而係咧一拎上手咧就好似洗咗抹咗整咗番梘咁啊。OK，嗱睇唔睇到啊？我一放咗落去，大家睇唔睇到啊？即刻變色係咪啊？陳鹼咪就咁咯。大家見到咧嗰啲包裝嘅，永遠都係咁嘅色嘅嚇，即係都係紅色㗎。個原因就喺呢一度咯。OK，好冇？嗱咁我稍為咧唔使耐嘅幾分鐘嘅啫。咁嗱呢個幾分鐘嘅時間咧，10分8分鐘嘅時間啊，咁我擺埋一邊先。咁我做乜嘢咧？我就係要發雞蛋啦。嗱咁我收埋把刀先啊。咁啊，記住啊，擺翻落刀架之前咧，就抹乾淨佢。嗱，我2種布抹嘅，大家見過好多次啦。一塊咧就完全乾嘅，一塊濕嘅。濕咧就吸咗佢啲污糟嘢啦。啊，乾嗰個就唔使講啦，梗係索乾啲水啦。咁樣你擺落個刀架咧，咁樣先至可以係絕對嘅安全啊，就唔會有細菌滋生啊。好嗱，跟住然之後
嗱，咁啊整滑蛋咧就有好多種整法啦，有人加牛奶，有人加生粉水即係諸如此類啊。但係咧我咧就建議大家咧就唔好加咁多嘢落去。咁傳統嘅炒滑蛋咧，其實咧就係加油嘅。OK， 其實加油同加呢個全脂牛奶啊，其實咧個作用都係差唔多。點解啲蛋今日咁難搞嘅？哇，差咗少少喎。好嗱，咁啊8隻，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用傳統嘅方法啦，加油啦。咁啊油咧大概啦20 ml 到啦，20-30 ml 到啦。跟住然之後8隻蛋咧大概咧加接近1羹鹽啦，2/3羹鹽到啊。跟住然之後落輕少少嘅雞粉，除咗增味之外咧，亦都可以係同佢咧就係辟腥嘅。有陣時候有啲雞蛋咧就會有少少腥味啊。跟住然之後胡椒粉或者胡椒水，我就中意落胡椒水啊。好啦，跟住然之後將所有嘅調味料、所有嘅醃料發勻佢。嗱，咁大家見到咧，我突然間會停一停嘅，因為咧我抄翻個底咧，等佢嗰啲鹽同埋嗰啲雞粉咧就可以咧發勻啲啊！我突然間停就係撩一撩佢，睇下個底咧仲有冇啲黐住喺度啊！因為啲鹽啊、雞粉啊一掂到呢啲水咧，佢就會黐埋一住嘅，佢唔會即刻即係散開溶晒嘅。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將呢個粗葱粒啦，同埋咧呢個韭黃。韭黃咧，大家見到咧，我切咧大概係1cm 上緊嘅啫，1cm 到，即係唔好切咁長啊！但係如果係譬如我另一道餸，我炒嘅呢度成寸幾差唔多寸半OK， 即係呢個咧就希望大家咧要明白，即係同一樣食材，你有唔同嘅配合嘅做法嘅時候咧，就會有唔同嘅刀法。OK， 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將佢發勻佢啦。好啦，咁呢個時候咧就差唔多啦。發勻咗之後咧，啲蝦幾分鐘時間，大家睇下變咗咩色啊？係咪啊？睇唔睇到啊？睇唔睇到啊？好似熟蝦咁嘅。好啦，呢個時候咧幾分鐘好啦。咁倒咗啲陳鹼佢，跟住然之後大水啤佢。一定要用大水啊！如果唔係你啤唔走啲陳鹼㗎。咁啤佢幾耐咧？5分鐘到啦。咁5分鐘之後咧，我哋先至再進一步處理咧，我先至再開機同大家分享下。陣間見。好啦，大家咁咧就已經係沖咗咧，都有5分鐘嘅時間啦。咁我呢個時候咧就插隻手落去摸一摸啲蝦。先頭咧我話過咧就有陳鹼咧，我哋隻手拎出嚟咧就會滑潺潺嘅。咁我哋而家咧就要確認佢咧到底洗得乾唔乾淨。咁咧就插隻手落啲水嗰度。咁我都閂細咗水喉噶啦。因為點解都係嘥水嘅，我都有環保概念㗎。OK， 不過咧我都係嗰句煮食你要追求美味咧，就有啲咧就必要之惡咧，就係用水。咁咧我而家咧擺落啲水嗰度咧。就好爽手啦，已經即係唔係絲絲粒粒嘅感覺啊！跟住然之後滑滑潺潺嘅感覺啊，咁即係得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攞隻篩仔啦，就撈起佢。咁我俾大家睇下，睇唔睇到？同先頭我喺度剝蝦嘅時候嗰個搣蝦線嘅時候有咩唔同咗啊？係咪更加透明啊？似唔似嗰啲？即係急凍嘅蝦仁嗰種咁嘅顏色半透明嘅狀態啊，冇錯啦，攞陳鹼搞過佢咧就係咁嘅情況啊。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乜嘢咧？我哋梗係攞啲紙咧就抹翻乾佢咁樣處理嘅蝦仁咧就唔使醃嘅，
唔使加味落去醃嘅，咁樣點樣要佢上味咧？嗱，有另一種技巧咯喎，等陣間睇下我點樣同佢上味咯喎，係唔使醃嘅。OK，咁而家咧主要咧我哋咧就要係抹翻乾佢。嗱，呢蝦我再俾大家睇下，靚唔靚啊？係咪半透明狀態啊？同先頭大家可以 rewind 翻先頭個 shot 啊！我喺度搣緊蝦殼同埋挑蝦線嘅時候，大家睇下咧個蝦肉咧到底有咩分別？同埋咧，本來先頭咧就係黑白噶嘛，係咪啊？而家咧嗰啲黑色咧就變成咧就係紅色。咁而家咧，我而家呢個咁嘅蝦殼啊，唔係呢個咁嘅鮮蝦啊，咁就已經係變成咧就係好似急凍咁嘅狀態啊！咁大家明唔明白個秘密喺邊度啊？記住啊！你乜嘢都唔搞，你鮮蝦咧，你走去沖水咧就會越沖越霉嘅。你走去沖完水都仲唔夠，你走去咧急凍咧雪佢咧，仲死多幾錢重，嗰啲蝦肉咧就更加霉啊！但係咧，如果我哋學似我而家咁樣做咧，就將嗰啲蝦仁咧就攞少少嘅陳鹼。嗱，我再講一次個比例啊，1升水加2湯匙嘅陳鹼。甚至乎你1湯匙都夠噶啦，少少就夠噶啦。OK， 總之個份量就少少啦，唔好多啊。咁1比99咯，係咪啊？嗰個概念咯。咁大家嗱，嗰隻1湯匙咧，你大概頂晒籠咧都係20至30 ml 到嘅啫。咁我兩湯匙啊，咁2湯匙嘅話，咁都係50比1到。OK， 咁如果1湯匙嘅話，咪100比1咯。咁我而家咧就印翻乾佢，好啦，嗱，咁印翻乾佢咧，咁我繼續喺度由得佢瀝乾啦，嗱，咁所有嘅嘢就完噶啦，係滑蛋鮮蝦仁就係咁樣做法 ，OK 得唔得？下一 shot 就睇下我點炒咯喎，不過舊嘅觀眾應該識噶啦，嗱，我再講一次多謝，就係因為之前3年幾前嘅一碟滑蛋蝦仁就證明咗。咦！我呢片係有人睇嘅喎，咁於是乎咧，我先至不斷咁推陳出新同大家分享我嘅即係入廚樂啦我嘅分享我嘅入廚心得啦。嗱咁我相信咧冇人見過咁樣去整蝦仁嘅。嗱，我再講一次，我唔係石頭爆出嚟嘅，大家都之前睇過一條咧，我就整個順德爽滑魚皮啊，咁大家食就食得多啦。到底嗰個順德爽滑魚皮到底係點做嘅咧？嗱，個秘密就喺呢一度，所以咧呢個技術我就將順德爽滑魚皮嘅技術咧就移植咗過嚟，就同大家分享。咁其實咧呢一個亦都係急凍蝦仁點解佢個口感同鮮蝦仁有咁大差別嘅原因。嗱，我唔係落毒啊，亦都唔係落呢個化學原料啊。本身食用陳鹼咧喺我哋中國嘅飲食嘅即係歷史上咧係佔有一個非常之重要嘅地位嘅。咁我哋成日食嘅鹼水粽咪就係用呢啲鹼水整咯。喂，鹼水粽直接落去唔會沖啊，直接落去攞嚟醃攞嚟揦嗰啲糯米噶嘛，都可以食得落肚啦。更何況我而家落少少嘅陳鹼，更加係冇問題啦，係咪啊 ？OK 得唔得？下一 shot 我哋就重溫翻點樣炒一個滑蛋出嚟，傳統嘅炒滑蛋。如果咧你嫌多油嘅話咧，你唔好睇啦我覺得咧又加呢個咩生粉或者係又加生粉水呢啲咧，我覺得咧就即係炒到咧係真係半生熟嗰個狀態咧，我覺得嗰啲唔係炒滑蛋嚟嘅嗰啲半生熟嘅滑蛋、半生熟嘅蛋咧，其實好容易食屙人嘅。咁你嗰啲生粉水咧，其實咧你炒唔夠熟咧，嗰啲生粉係我唔識形容嗰種口感其實影響到口感嘅。所以咧，傳統嘅炒滑蛋先至係我唔敢講話正宗，我覺得佢係好食咯。OK， 好食過你即係炒到佢半生不熟咁通常咧炒滑蛋咧，你炒到大概90%熟到啦，上到台之後咧，到客人夾起第一注嘅滑蛋開始咧，其實嗰個滑蛋咧就已經係去到差唔多接近100% 熟嘅。即係其實你炒完之後咧，雖然你只係炒到90%熟，但係佢都會係乜嘢自己悶熟嘅咁嘅滑蛋，即係啱啱好爭少少唔夠全熟嘅狀態咧。呢種滑蛋先係最好食嘅，既有爽爽地嘅口感、清爽嘅口感，同時間咧你食落嗰啲滑蛋係唔會死硬嘅。OK 得唔得？
咁啊，下一出見啊！好啦，嗱，我哋準備晒所有嘢之後咧，我哋而家開始咧就處理啲蝦仁喎。咁咧喺處理啲蝦仁之前咧，我哋要上味啊，因為先頭我冇醃過啲蝦仁噶嘛。嗱，咁啊落少少鹽啦，咁啊視乎嗰嘢水嘅大小啊。咁啊通常都係1羹鹽、1羹糖，跟住然之後咧就係1羹雞粉。咁就幫嗰啲蝦仁咧就上個底味啊，跟住然之後落少少嘅油。好嗱，咁啊，而家俾大家睇下呢個蝦仁咧就已經係索到乾晒水噶啦，啊就咁嘅樣嘅。咁啊，再次確認啊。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將呢個蝦仁咧就撥晒落啲水嗰度。嗱，睇住咯喎，呢個蝦仁咧就唔好灼咁耐啊！咁咧佢一捲埋一嚿咧，我哋就開始咧就可以係好搞掂，熄得火啦。嗱，咁就唔好俾嗰啲蝦仁咧就係過熟啊！佢一捲埋一嚿就得㗎啦。有冇發覺咧？大家如果對比翻咧，之前咧，我嗰個即係影片啊，我呢個灼蝦仁咧，經過鹼水處理之後嘅蝦仁咧，嗰個時間快好多啊！咁啊，整完之後咧，稍為沖一沖隻鑊，因為咧會有啲鹽嘅。咁等陣間咧，我哋為咗避免咧佢唔好黐住啲蛋啊，唔好黐底啊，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要係沖一沖隻鑊，即係灼完蝦仁之後啊，因為嗰啲蝦仁嗰啲水咧係有味噶嘛，跟住然之後抹翻乾佢，跟住燒鑊啦。嗱，記住啊，呢一個過程咧就係我哋家廚能唔能夠可以做到職業酒樓嚇、職業廚房咧嗰種食味嘅關鍵啊，就係乜嘢啊？燒鑊，燒鑊咧。我哋要背口訣，大火燒鑊，見煙落油，再見煙，我哋先開始炒嘢。OK， 咁咧呢一個咧點解要有呢個咁嘅口訣咧？個原因就係因為呢個係一個科學嘅一個係理論嚟嘅，或者係一個有科學根據嘅，就係乜嘢咧？我哋燒到佢見煙咧，就即係有150度。150度咧，呢隻鑊嗰啲毛孔咧，嗰啲窿窿咧，先至會打開晒嘅。呢個時候我哋落油咧，先有作用啊，有起到個潤滑同埋咧。就係呢個係即係潤滑同埋呢個係隔起嗰啲食物嘅作用啊！咁樣你嗰隻鑊先唔會黐嘅。OK， 嗱，跟住然之後咧，見煙落油咯喎，咁落咗油之後咧，佢就會降溫嘅。咁我哋咧就要再起翻煙，就150度。咁如果我哋炒菜嘅話咧，就要升到上去180度。炒蛋嘅話，150度都冇問題啊！嗱，咁我而家咧就稍為咧。就要啷一啷勻啲油啦。好啦喎，有啦喎。哎呀，唔好意思啊。嗱，跟住之後咧，我哋就將啲蛋放晒落去。嗱，全程咧，我哋盡量咧就大火啊，除非你覺得咧自己咧係冇辦法即係控制到個火候。OK， 因為其實咧炒蛋你要滑咧係要點咧？係要咧。夠高溫、夠快手啊，而唔係攞火咧慢慢去燈佢。嗱，跟住然之後攞隻鑊鏟啊，嗰隻鑊鏟嘅釘釘係咁搞佢。嗱，如果咧你覺得佢可能咧高溫嗰頭咧，我哋咧就稍為咧就抽一抽起隻鑊，跟住擺翻落去啊。嗱，記住啊，我哋炒滑蛋咧，我哋咧就唔可以係翻嗰啲蛋嘅，翻咗嗰啲蛋之後就等於係煎蛋噶啦。嗱，而家咧。點解我要攞隻鑊鏟嘅釘釘咧去咁樣搞佢咧？大家睇下嗰啲蛋嗰啲 texture 啊！嗱，咁我就見咧有啲影片咧就炒到呢個時候就話得啦，我保證你肚屙，除非你用日本嘅高級蛋啊！
嗱，跟然之後咧，我哋等佢咧就離一離鑊啊，咁啊鏟一鏟個邊，但係咧都唔好反轉佢啊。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啷佢啦。嗱，呢個時候咧就唔使搞佢咯喎，因為點解？如果繼續搞佢嘅話咧，就會令到佢咧係會啲蛋咧就會散晒噶咯喎。嗱，大家睇下個 texture 啊。嗱，呢個時候咧，我哋落翻少少輕輕嘅鑊味油先，輕輕得噶啦。就等嗰啲蛋咧，就個底咧就可以係離鑊啊！嗱，唔好反佢啊！而家咁樣最多係推佢嘅啫。嗱，如果大家咧唔夠力嘅話咧，拎起隻鑊咁樣啷咧，就閂細少少火啦嚇。OK， 搞掂。一個滑蛋蝦仁嚇，一個特別版嘅滑蛋蝦仁，咁就完成啦。嗱，呢個時候咧，嗰啲蛋咧大概去到咧就係90%熟到啦。哇！呢一蝦咧，今日啲蝦仁肯定好彈牙，係真正嘅彈牙。今日我就解決咗大家一直以嚟嘅疑問啦。到底呢個蝦仁沖水係咪會令到佢爽嘅咧？嗱，咁啊，基本上咧，大家會見到咧，我隻鑊咧係好乾淨噶嚇，冇黐鑊底嘅。誒，唔好嘥啊，大佬，好味啊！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就轉過嚟呢邊啊，俾大家睇下。嗱，而家咧呢個蛋咧，大概咧就去到咧就係90%熟到。其實咧，你只要唔過熟嘅話咧，即係大概90%至到咧係100%之前咧，嗰啲蛋咧係會係好即係好靚噶啦。跟住然之後輕輕咧有少少嘅蛋汁流翻出嚟 ，OK？ 嗱，今日咧我啲蝦咧就比較多啦 ，OK？ 咁啊，通常咧你買半斤又少，1斤就多啊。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再揼翻呢個葱花上面，哇！真係呢個不得了啊！咁啊，如果咧大家咧，其實咧呢個真係滑蛋蝦仁既係咧可以作為一個入門級啊，同時間咧易學難精。咁啊，好多曾經有觀眾咧就話，佢話咧唔怪之得佢炒蛋成日得實骨骨噶啦。嗱，咁啊，首先咧我而家要試味啦。攞隻蝦仁嚟食下先。咁啊，俾大家睇下呢隻蝦仁係咩樣嘅，睇唔睇到？冇錯啊，真係爽口彈牙，係真正嘅爽口彈牙。嗱，今日咧，終於大家知道個秘密未啊？第一，如果有人叫你就咁咧，啲蝦咧就大水沖嗰啲蝦肉，跟然之後咧仲叫你落去雪櫃雪一陣，我同你講咧，佢唔回咧，我跟你姓都得噶。呢個係第一。第二，我今日呢一個咁嘅做法咧，其實咧先至係傳統嘅滑蛋蝦仁全套。呢個蝦咁以前係冇急凍蝦噶嘛，咁點樣可以做到佢爽口彈牙？真正嘅爽口彈牙喎，就係落一樣秘密武器，呢個叫做陳村鹼，簡稱咧就叫做陳鹼，係鹼水嘅一種，係食用鹼水嚟嘅。嗱，但係咧食用鹼水咧，佢有兩個極端嘅喎。嗱，聽清楚啦，你用錯嘅話咧，就唔係爽口彈牙噶啦，就變成咩咧？一堆爛肉噶啦。嗱，如果我哋想佢係即係我哋想製作嗰啲海鮮或者係魚肉啊，爽口彈牙，包括埋而家市面上咪好多嗰啲咩脆肉酸菜羅非魚嘅，大家有冇睇過啊？喺超市有得賣啊！嗰啲脆肉點嚟㗎？喂，第一就係佢本身就有呢個係呢個品種係叫脆肉羅非魚啦。咁如果佢唔係用正宗嘅真正嘅脆肉羅非魚，我有咩辦法可以令到啲魚肉爽口咧？彈牙咧就係用我而家呢個方法啦。記住啊，唔可以多㗎，大概1:99
差唔多啦，啊1:99好啦。咁然之後咧浸佢幾耐咧？就浸佢5分鐘左緊至到10分鐘左緊，嗱唔使多嘅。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將浸過鹼水，即係稀釋咗嘅鹼水啊，食用陳鹼咧，即係稀釋咗嘅食用陳鹼咧，然之後就攞呢一次就真係攞水喉水沖佢啦。因為點解咧？嗱，先頭我都解釋咗啦，你啱啱咧，你浸完陳鹼嗰啲蝦咧就滑潺潺嘅。嗰啲水都係滑潺潺嘅 ，OK？ 但係咧點我哋沖完水之後咧，我哋點樣確認到底沖到水夠未咧？啱未咧？我哋就攞隻手落去試嗰啲水，攞翻上嚟捽下隻手。如果隻手係唔會滑潺潺嘅咧，即係你已經沖乾淨咗啦。OK？ 得唔得？好啦，跟住然之後你會話：喂，Leo， 你話5至10分鐘，喂好難定啫，爭多1倍時間喎。點樣定咧？大家先頭有冇睇到蝦肉顏色嘅變化？本來係黑白相間噶嘛，大家話係咪？或者係藍青色噶嘛，係咪啊？但係咧，我攞咗陳鹼一浸佢，即刻佢就變成紅色啦。嗱，呢一個咧就係好特別嘅應付呢個蝦肉一個方法，因為蝦肉裏邊咧有一種叫做蝦紅素。咁咧佢咧就同而家終於記起嗰樣嘢係乜嘢？蝦紅素啊！咁咧，佢咧呢個蝦紅素咧就同鹼水咧就有一個好強烈嘅化學作用。嗱，我叫佢做化學作用啫喎，唔代表佢係有毒嘅喎，因為話得係食用陳鹼。嗱，鹼水呢樣嘢咧，自從我哋有咗種子之後咧，就已經係有鹼水呢樣嘢㗎啦。OK， 咁所以咧，其實鹼水我哋喺中國人嘅應用咧，就已經上千年嘅歷史啊。跟住然之後咧。鹼水去到順德陳村呢笪地方咧，就發揚光大。佢唔單止可以愛嚟整粽啦、果蒸粽呢個鹼水粽啊，仲有咧就係製作呢個爽脆魚皮啊。跟住然之後，原來蝦肉咧，你咁樣攞1:99嘅呢個，即係嗱，你如果你想快啲咧，就可以用1:50嘅，就唔係1:99先頭我都計咗條數俾大家睇啦。咁如果你驚住太過重味嘅，嗱，其實我而家食落去。只有蝦味嘅咋，冇鹼味㗎。我而家食完之後咧，個口咧都唔覺得有啲咩問題㗎。OK， 咁如果講鹼水太重嘅話咧，個口咧個餘韻啊係非常之強烈嘅。OK， 得唔得？咁所以咧嗱，記住咯喎，而家解決咗大家千古疑難未啊？記住唔用鹼水浸過係講緊嘅係稀釋嘅鹼水，1:99。或者1:100啦，其實差唔多啦。OK， 就係1升水就大概係放1至2斤嘅陳鹼，1至2湯匙嘅陳鹼。OK， 得唔得？多就唔得嘅。嗱，好啦，咁我先頭講啦，我話如果你用陳鹼係用不得其法嘅話咧，就會有一個相反嘅方向。大家知食過粽㗎咯嗬？大家食嗰個粽嘅時候，嗰個心嗰嚿五花腩係乜嘢㗎？入口即溶係咪啊？咪就係因為陳鹼多咯，嗱呢個兩個極端嚟嘅喎。OK， 你咧就好鬼抵死嘅，即係講緊嘅係好鬼得意嘅。你咧用少少嘅陳鹼就可以令到佢爽嘅。如果你用多嘅陳鹼，你就會可以用到令到佢軟身嘅。記住啊，少少得㗎啦。嗱，如果你學識咗呢個方法嗱，我呢個蛋90%，大家睇唔睇到嗰啲蛋汁走翻出嚟啊？咁咧呢啲蛋咧就傳統嘅炒蛋，絕對冇花架，傳統嘅炒滑蛋。OK， 我哋咧唔係炒到佢半生熟，記住啊，半生熟我保證你肚屙。但係你去到我而家呢個咁嘅情況咧，即係佢有蛋汁流翻出嚟，但係表面係熟嘅。咁呢個我哋叫做90%熟。OK， 得唔得？嗱，咁我先頭都冇反過啲蛋㗎，係咪？冇反過蛋嘅90%熟先係喎。如果你反過蛋咧，你就好難判斷90%熟㗎咯喎，因為點解啊？你反過之後嗰啲蛋係個蛋面係變焦，佢都個心都未熟啦，係咪啊？咁所以咧嗱，除咗呢個餸，除咗係你用陳鹼呢個秘密武器之外咧，跟住落嚟我哋炒蛋，記住咧就係傳統嘅炒蛋咧係唔會落生粉嘅，落生粉係旁門左道。點解咧？因為職業餐廳佢要節省成本。得唔得？同埋咧，就算佢落咗生粉咧，都唔會炒到半生熟嘅，一定係90%熟嘅。記住啊 ，OK， 好啦。
咁所以咧，傳統嘅呢個係炒滑蛋係點炒咧？加生油落去撈蛋咯。跟住然之後咧，嗱，大家見到其實我炒咁多蛋咧，你見我落鑊咁多油，其實一啲都唔多油嘅，得唔得？因為我炒得多嘛，成8隻蛋嚇，OK。咁如果你話喂，我得4隻蛋，咁你咪減一半油咯，幾咁簡單嘅數學題啊，無需要質疑係咪啊 ？OK， 得唔得？好啦，到炒蛋嗰個過程，嗰個手勢啦，記住咧，炒蛋咧唔好手多，唔好演嘢，唔好懶有型去拋鑊。炒蛋拋鑊係錯嘅，而係咧，大家見到我用咗2個技巧，一個都係啷鑊，啷鑊咧就等啲蛋咧開始凝結，等佢個底唔好煎窿，所以咧我就啷。第二個技巧咧就係我攞隻鑊鏟尖個哚哚去撩佢攪佢，咁咧嗱就大家可以睇下嗰個蛋嘅 texture 係一層一層㗎，大家睇唔睇到啊？一層一層中間嗱，我指住呢度，大家睇唔睇到？一層一層咧，中間咧係包住啲蛋汁嘅。咁我點解要咁樣撩咧？因為咧蛋咧係好快熟嘅。咁佢快熟咧，趁佢熟咗嘅時候，你趁佢未燶嘅時候咧，你攞個鑊鏟去撩起佢咧，佢就會夾心，好似千層蛋糕、千層麵咁樣，一層一層咁夾住，中間咧就有生嘅蛋汁。點解我炒完之後會有生嘅蛋汁走出嚟咧？就係因為嗰度一層一層咁夾住，中間咁你扯起嘅時候會穿噶嘛。咁嗰啲蛋汁咪走翻出嚟咯。OK， 咁我哋點樣去判斷到底佢有冇9成熟咧？第一，睇下佢嗰個 texture 表面到底凝結嘅程度去到邊。第二咧就係你炒到就快熟嘅時候咧，佢會散開嘅，即係散開一餅餅嘅，得唔得？嗱，咁啊仲有咧，我呢個料嗰個即係呢個咁樣攪，攞個鑊鏟尖去攪佢呢個動作咧，記住佢係未完全凝結你先走去攪佢喎。如果佢差唔多得啦，去到9成熟，你仲咁樣撩佢咧，嗰啲蛋咧就會碎噶咯喎，佢唔會一大嚿黐埋噶喎，得唔得 ？OK， 係咪幾咁簡單嘅一件事啊？嗱，今日終於解開蝦仁沖水點解會爽口味。記住啊，你唔落陳鹼，你攞水去沖佢咧，仲要擺埋落雪櫃咧，佢唔回口咧，我跟你姓都得。但係如果我加咗少少1:99，即係1:100啦嚇。即係大概啦 ，around 啦，咁咧啲蝦肉當堂即刻生猛晒，脆嘅，索索聲。你去餐廳，如果你食到嗰啲蝦仁係擺到明係鮮蝦噶啦，因為鮮蝦咧你會挑挑呢個腸噶嘛，挑腸線噶嘛。OK， 咁啊，所以中間一定係破開嘅。跟住然之後你食到索索聲嘅，點解咧？跟住然之後你翻屋企又想整翻呢個出嚟，整極都整唔到嘅，點解咧？就係因為你冇落陳鹼。嗱，好多嘅食譜冇教人落陳鹼去處理蝦仁㗎嚇。我而家就講俾你聽 ，OK？ 嗱，大家有冇聽到我哋語氣係特別強烈嘅今日？因為我有信心啊嘛，因為我真係識啊嘛，因為我真係做到宣稱嘅效果，而唔係得個講字啊嘛。如果大家想真真正正食到一個傳統嘅炒滑蛋，跟住我一齊做，想個蝦仁真係食到索索聲嘅啊！嗱，我話俾你聽咧，大家聽咧，呢個蝦仁咧，我就算稍為過火咗少少咧，都仲係爽嘅。嗱，呢一個咧就落咗陳鹼落去處理呢個蝦仁嘅特性嚟嘅，亦都可以咁講。點解好多即係唔好話好多，直頭全部都係點解嗰啲急凍蝦仁會咁爽口？咪又係落咗陳鹼咯，唔使多㗎，1:100就夠㗎啦。多嘅咧就變成咩？變成真係滑到係點講啊？入口即溶嗰種啊。OK， 嗱咁啊記住咯喎，兩個方向用錯咗就完全唔係嗰回事。你用啱咗100分，你可以去開餐廳啦。OK， 多謝大家收看啦，拜拜，食嘢啦。